好翻第8集嘅談奇異術，大家好啊！我甩咗一集啊，我哋係啊，唔好意思啊，因為我自己唔舒服啊，同埋其實包包好就我噶啦，因為我哋個節目星期四出街，包包星期四朝頭早都仲問我，喂錄唔錄到啊？咁我嗰晚我又咳到一路咳到甩肺啊，所以咧又好頭痛，因為我由細至大有偏頭痛得好犀利嘅，咁啊好弱喎，好削喎個身，係啊，唉真係，係咪一睇大件咁樣？咪就係咁瀨嘢啦，所以。去睇親中醫咧，啲中醫望完我樣咧，係得一兩個係輕完脈就覺得有問題啦。嗰啲有料到。我咁耐我遇過2個中醫得啫。我唔係話其他啲唔得，可能我遇唔到呢啲人。夾啫。其他啲就冇啊，佢咪好似咁講，肥屍大隻，紅光滿面，有咩問題啫？係咯，叫出油添喎，出油啊熱。跟住就同埋成日偏頭痛啊，咳得好緊要。咁你與其咳咁啊，爆問我，咁不如頭一集啦。咁啊。嗰晚都好笑嘅，收到好多 PM 嘅，即係問喂，有兩個網友就話我等到3點啦，點解都仲未有得聽嘅？即係其實聽落去窩心嘅，我哋好開心嘅，係啊，窩心嘅。喂，咁好啦，喂，嗱聲，好多網友都好想知，因為我哋今集嘅節目咧提早出街，因為上集甩咗啦，咁係早少少啦，係啊。喂，咁其實嚟緊咧，我哋5月31號同埋6月1號咧，星期5同埋星期6咧，咁有個第一次網聚啦，小網聚啦。咁每個網聚咁大概就係收6個人到嘅啫。係啊，係啦。咁可能會多1個半個，因為其實有2-3場已經爆咗啦。有2場爆咗，一場咧就仲爭1-2個爆。係啦。咁第一各位網友咁，因為今集節目可能星期2、星期3。甚至乎星期1出街，嗱聲係啦。咁啊早啲出街。咁啊，各位網友如果有興趣過嚟傾下偈嘅咧，咁咧就仲有少少額，咁大概仲有4-5個位咁啦，咁係啊，即係有啲唔同嘅場數，咁大家係啦就可以 send email 過嚟radio.hk@gmail.com 係啦，咁啊入完錢俾翻張 receipt 我，即係俾翻張收據我睇咧，咁就成個動作完成晒。咁喺星期5前，大概星期3、星期4度咧，我哋有工作人員會聯絡翻你哋嘅，咁啊大概會因為其實好奇怪㗎，最近亦都好多網友咧，即係參加完。即係俾咗錢啦，即係confirm咗有位之後咧，就喺度問啦。佢問你問我嚟，喂佢將個身世講出嚟。哎呀，我哋咁啦，師傅睇下點樣。話哎呀，到時同師傅講啦，你同我講冇用嘅大佬啊。其實有好多 at 咗我 Facebook 嗰啲朋友咧，佢都有嚟。咁佢有 post 佢想問嘅嘢嘅。係。其實嗱，我第一樣嘢想講先，我係啲嘢要講清楚。係啦，講清楚先。第一樣嘢咧，因為係阿爆問題啦。係爆個面子同阿 Radio 個面子，其實我咧習慣咗好多年㗎啦。6點後我係唔做嘢㗎。你當係啊？你當啦。你知我好黐家㗎嘛？係。我唔知啊。係唔關事。同話唔關你事。咁嗰陣時你問我幾點得閒，我話咗俾你聽，係嗰段時間。包包都好中意，好幫啲聽眾嘅。其實我咧就話俾阿爆爆聽，係6點至9點前得閒，我就諗住每日係一場。點知爆爆後尾話，喂，我同你搞2場 ，OK 啦。爆爆叫到一定做啦。第二樣嘢咧就真係阿 Radio 嘅聽眾，我先至係6點鐘仲見下，因為我好怪嘅，我好自閉嘅男人嚟㗎。因為我永遠都係贊成做個好爸爸，做個好丈夫。我每一晚幾忙，除非我唔喺香港，我一定翻屋企陪屋企人食飯㗎。我覺得好開心㗎，同埋睇搞住阿嫂添。唔關事，睇住個女沖涼嚇，有陣時同個女玩下，好開心，同埋同老婆傾下偈啊嘛。你明唔明？望都要抽時間，但係咁唔緊要啊。既然阿爸爸叫到我一定做嘅。咁另外一樣嘢咧，想講翻就係話。阿爸爸頭先同我講一啲網友好奇怪啲問題，佢問我使唔使帶時辰八字嚟咁啊？其實真嘅，就算係我個網聚都咁講，唔好立亂俾時辰八字人，除非你真係好信得過個師傅。其實真正嘅師傅望一望你個樣，知道你個名，知道你個生肖，已經可以噶啦。生肖就得㗎。可以，咁大概幾多歲啦？你講埋俾我聽，幾多歲都得嘅。其實望你樣都望到啦，冇理你60歲，我估你12歲啊，但係唔好玩啦。即係你話時辰八字嗰啲咧，我唔建議你俾我。即係費事你好啊，梗係好好地啦。有咩事？哇！咩唔起？係啦，喂，會唔會洪師傅就我咧？因為而家坊間好興講一樣嘢咧，就話有啲師傅咧就攞你生人八字。上次都有個例子啦。我哋好似第7集係嘛？講嗰個塊面冧晒嗰個咧。好啦，有啲就話唔係，依期你好咗。依期我冇生意，咁我又搞搞你。咁你唔好，你就翻嚟揾我啦。但係所以避免呢啲麻煩。咁，但係我話俾你聽，我冇咁得閒去搞你嘅，同埋你話人俾我聽時辰八字，喂，就算我寫低啊，轉頭你問翻我咧，我只係佢一定會答你一句說話，你好熟口面，你係邊位？因為我成日都係咁，冇乜記性噶，所以咧
我哋個網聚咧，你就唔好諗住嚟同我嚟同你算命喎，算命可以廟街，算命去廟街，同埋我哋嚟傾下偈，即係大家了解下，係啦，同埋講一講基本嘅，例如你話俾我聽，喂，我係做警察嘅，喂，有咩佛牌師傅，你提議我幾個，建議我去帶，好唔好啊？好，嗱，同埋一樣嘢咧，其實好多網友 PM 我，問我嗰晚要帶幾多錢嚟，你中意帶幾多錢嚟隨便你啦。跟住我問佢點解你要問我你帶幾多錢咧？佢話我想嚟同你買佛牌。嗱，我嗰晚係冇嘢賣嘅，因為我哋嗰晚我同爸爸都講咗啦，大家傾下偈啊，聚下嘅啫。即係如果啱傾嘅，將要我幫你嘅，到時先算啦。即係你唔好諗住我嗰晚嚟黑 sell 你，喂，買個咩佛牌轉運冇嘅。同埋你諗住你嗰日嚟冇沖花涼嘅，我唔會掂你，亦都唔會同你做咩轉運嘅，只係大家傾下偈，同埋建議你可以點樣？係啦。咁當然啦，你信嘅咪信咯。如果你唔信，咪當古仔聽咯。另外一樣嘢，同埋大家分享下啦嘛。即係大家分享下，同埋你都係講嗰句啊，永遠記住，唔好攞晒成抽100幾200個佛牌嚟。試過有人咧攀佢走㗎，即係唔使你講我攀走。見過我啊！你知唔知最堅嗰個咧？好耐啦，去我舊 office 好耐啦。其實我2007年已經冇做㗎啦，冇再對外見客㗎啦。佢拎咗頭先10幾個月餅。嗰啲罐啊，10幾個月方形，佢擺到滿啊，每一個罐都擺到滿啊！哇，佢嘥好多錢落去，係好堅啊！跟住佢話，但係佢唔係幫襯我咧，可惜。跟住佢就話，喂，佢儲咗10幾年佛牌，佢問我邊個得？跟住我話你唔使開，蓋都唔使開，個個都唔得，唔好意思。唔係，我淨係話俾你蓋都唔使開。如果你得咧，你唔使拎，你根本唔會拎咁多個罐嚟見我啊！咪咯，係嘛？佢話你唔使，咁佢問我你有咩？我話我諗我乜都唔使買俾你㗎啦。哇！如果佢將嗰10幾個罐帶晒喺身嗰度，咪成抽聖誕樹咁咯。其實佢10幾個罐帶晒喺身，唔係佢買10幾個罐嘅佛牌，佢樓都買到幾層，一層最少一定買到。咪咯，你明唔明啊？係咯，即係其實得嘅，真正一個幫到你。係，即係有啲人話玩得好專業嘅，三幾個夠㗎啦。你唔係話你又唔係巫師，你又唔係師傅，你咁多個嚟托咩？草啊！喂，做生意還做生意，有陣時啲嘢就唔係話撳住你切嘅。咁係啦，咁期望我哋禮拜5、禮拜6個網聚啦。咁到時我都喺度嘅，係啦，因為我平時好少出現啲活動。其實睇下爆爆我有乜值啦？冇啦，你揾阿爆爆影幅相已經值500啦。影相啊，但係即係啊，平時即係其實講即係阿 Radio 開幕到依家啦，都係第5個年頭啦。咁其實都基本上我所有活動都冇參加喎，咁就。咁多謝爆爆。都唔參加，係啊，唔參加。通常就算參加，大家都唔知嗰個就係我嚟㗎，因為我就企喺後邊嘅咋，唔出聲㗎。不如我嗰晚同你調位啊！好啦，係呀，會咁咧。喂，咁好啦，喂，咁進入翻今日我哋嘅言歸正傳。係啊，言歸正傳啦。喂，咁之前我哋講上一集第7集，我哋係講啲乜咧？講到我好似係華珍王，識華珍王。係啊，識華珍王。係啦，其實咧。識華珍王之後咧，咁我就開始對密宗有興趣啊！但係密宗嗰陣時，我最初睇嗰啲神咧好得意嘅喎，除咗基本嘅，其實我唔知嘅最初。咁後尾知啊，嗰時成日見好多嗰啲佛像咧，就獠牙、大眼啊、兇神惡煞啊，個樣一望落去就好驚咁樣。咁好啦，咁啊喺個華珍王自傳之下咧，就介紹我嗰陣時，我反而第一集唔係去西藏啊，我去青海。青海其實裏面係其實根本國內有好多地方都有密宗嘅寺廟嘅。密宗係啦，青海咁我去到，我咪講過嘅，有一個細路仔係令我改變咗我，即係立志去幫全世界細路仔，希望係唔會有貧窮、貧飢餓。其實最緊要就係冇飢餓同疾病。即係有啲人問你，咁佢哋唔使讀書咩？咁你有疾病有飢餓，你讀乜嘢啊？你死得啦，係咪先？即係你連最基本嘅生存都有問題咁。即係其實我講錯，貧窮嗰個觀點嘅角度，最緊要係冇疾病同飢餓。好啦，咁去到有啲細節我跳咗㗎啦，唔講㗎啦。去到其實我冇去到嗰啲戇居居，咁啊見到一班喇嘛仔咁啊，一個人去嘅青海。係啊，好似你10零嘅啫。差唔多啦。咁你講真，咁你想點啊？因為係我有興趣啊嘛，咁我就同師傅講完之後，師傅話咁其實你中意啦，咁食宿嗰啲你唔好諗住去坐頭等啊嗰啲一定唔使諗噶啦。同埋佢阿華珍王嘢好，佢好熟嗰邊啲寺廟噶，咁佢有寫信啊去通知嗰邊嘅，即係話有個寮咁嘅友嚟啊，咁你可唔可以即係俾佢即係去做俗家弟子啊，去學習下所有嘅嘢啊？咁嗰邊 OK 嘅，咁啊。
其實真正嘅份表就唔會咁市儈嘅，唔會話俾其實咧嗱，每日咧你需要俾100蚊美金我，咁我包你3餐啊，冇呢啲嘢嘅，即係佢隨嘅，咁你唔好期望咯。咁人哋瞓地下，你咪瞓地下嗰啲咯。係，即係佢接待你就 O K 㗎啦，已經其實。咁其實去到咧，有幾件事好令我難忘嘅。第一咧，我好中意嗰啲人嘅，好中意喇嘛仔。但係你係青海。係啊，青海有好多，同埋青海都好出名㗎，佢哋好多活佛轉世都喺青海。OK。最後尾我係收養咗一個，但我唔知原來嗰個活佛係青海 No.1 活佛嘅轉世，我唔知㗎。收養係，其實我係助養佢啫嘛，即係其實我都需要人助養，但係我喺我有限嘅資源，即係我見到佢，哇咦，其實我點解會識呢個活佛咧？有一日我見到地下有幅相啊，係揾啲膠紙貼到咧爛晒嘅，咁我執起呢幅相，黐到爛晒，係啦。跟住問乜嘢？跟住嗰個人話：呢個咪啊邊個嘅咯？我話點解幅相咁？佢話我哋呢度資源好差。咁我唔緊要啊，我第日有機會我幫你整啦。咁你送我呢幅相俾我啊。咁我見到個人好唔捨得喎。你明唔明啊？咁後尾我幫佢整咗嘅。咁點解有一個喇嘛令我好深刻印象咧？咁我喺度照佢哋點樣，我點樣啦。因為佢哋成日要做嘢㗎。除咗念經修為，咁你真係坐喺度唔使做。係真係唔知喎，係唔知啦嘛。佢哋有陣時要喺山路啊搬下石啊，咁你開條山路出嚟㗎嘛，大佬啊！佢喺山上面嗰啲紙，咁你唔好諗住好似你睇電視嗰啲，婆婆聲跳落山，婆婆聲跳翻上去喎。嗰啲係粵語長片，嗰個叫龍劍飛，嗰啲唔係活佛。咁啊，喂，啲龜苓膏啊，嗰位老細係嘛？咁佢叻啫。跟住咁好啦，有一日咁我就。帶住嗰啲咁嘅爛膠錶啦，咁啊有一個喇嘛仔行埋嚟，因為好嗰啲樣嗰陣時我覺得差唔多，係特別係差唔多樣。係一定唔係嗰陣時，依家我都覺得差唔多。但係有幾個特別熟嘅，嗰幾個啱先講嗰啲好笑嘢你聽。咁個喇嘛仔行埋嚟就用佢哋啲其實啲國語好難聽嘅，其實我啲國語有限公司到不得了。咁佢就話我隻錶好靚。咁我覺得，因為佢哋通常咧真係屋企養唔起咧。送去寺廟啦，啲高僧幫佢養啊，其實好嘅呢樣嘢。點解成日叫助養咧？就係咁解。咁好啦，佢就問我話隻錶好靚。咁我就話：你中意啊？送俾你啦。嗰隻錶唔知嚿零水啊嘛。但係呢樣嘢應該係我生嚿零水100鬆啲蚊。嗰時你10幾歲。咁有善信送嘅。OK。咁你明唔明啊？有時嗱。點解我中意嗰成日叫人哋宣揚嗰啲去幫人哋啫？因為我啲善信有時見到我哋咧，都心知啦，你都唔方好啦，你好你都唔幫呢個啦，大家知㗎。咁啊送啲錶，同埋有陣時咁我見到佢，咦咁你大家差唔多身世，雖然唔同，咁我諗住送俾佢啦。咁我叫佢伸隻手出嚟喎。咁嗰個喇嘛仔好尷尬。咁我心諗咁有禮貌嘅，唔好意思啊。咁我懶熱情握手捉落去，點知原來個喇嘛仔冇錢俾嘅。跟住，我想喊啊！我覺得我好似侮辱咗人啊！跟住當上你知唔知個喇嘛仔做咩？攬住我，冇嘢㗎。佢話叫我唔好介意，即係佢慢慢講。跟住佢知我一個月唔掂啊。佢反而知你尷尬。天生，因為我想喊啊對住佢，因為我覺得好侮辱咗佢啊。跟住佢話我天生係咁㗎，唔緊要㗎。咁我覺得佢兩隻手都冇。冇兩隻手都冇，我冇嘢啊。咁激動，但係佢好，我講佢後尾好勤力㗎。咁咧，咁我見佢咁，其實佢同我講好多嘢，即係話你唔需要難過。我已經習慣㗎。呢個可能係我今生因果嘅問題。即係佢哋會信呢套啦。即係我信唔信就觀點，有啲信有啲唔信。咁我唔係話個宗教，我係唔信嗰啲某少少嘅道理啫。咁就係話，例如因果，我前生殺人放火，點解我今世要受嘅？除非咁，你俾翻今世上世嘅記憶我。你明唔明啊？或者你又睇翻。係啦，咁喂，即係好似你上法庭啫嘛，你有罪，我判你有罪，喂，你 prove 到我有罪，我咪又去踎咯。你明唔明咁講啊？即係我服㗎。係啊，即係我唔係唔信因果，我信。但係你話我會覺得前世嘅嘢，帶來今生我有冇印象？哇，硬食。你明唔明啊？即係呢樣嘢我係有少少保留，即係唔代表人哋唔得，可能我未領會到啫。係。好啦，咁哇，呢生人係我最難過嗰一剎，係啦。咁我後尾咧就將隻錶都俾佢，我綁喺佢條腰帶度。佢哋有條腰帶㗎，布嘅腰帶，我綁喺佢度，咁就攬住佢。跟住佢就將呢件事咧就周圍講，反而係啦，將件事周圍講。點知嗰日咧就好多喇嘛仔嚟，即係安慰我。咁點解我會好佩服佢哋咧？
第一冇手嗰位小喇嘛咧，咁我哋要搬石噶嘛，佢照搬㗎，即係唔會話我冇手我吞泡，佢就揾佢後邊嗰兩橛佢夾住嚿石，好好。得幾多啦咪話。同埋佢哋咧好到咧，我係親眼見何謂尊師重道，因為咧有啲大嘅活佛啦。佢瞓覺咧係有啲侍從噶嘛，其實唔係叫侍從嘅，近身入室弟子啦，幫手係啦，咁就會因為啲活佛比較年紀大啦，咁就俾佢瞓，瞓完之後咧佢有度其實唔係門冇門嘅，係落咗堂簾，其實你落咗堂簾應該睇唔到裏邊嘅，係，跟住呢邊佢啲徒弟點啊？喺外邊向佢行大禮啊，即係五體投地之禮，咁我就覺得咁得意嘅，個師傅都瞓咗，你話行咩禮咧？咁啊走埋去問嗰個喇嘛，嗰個喇嘛好人嘅，我話點解你要咁行禮？佢睇唔到嘅，佢話咧。冇師傅就冇佢，我點解咧？佢話俾我聽，以前佢係當軍嘅，打過越戰嘅。佢話佢每一日都要殺好多人。佢話佢殺人殺到咧，佢好驚啊！每一晚佢眯埋眼咧，就係殺戮嘅情況。但係佢話佢因為係戰爭，係冇話邊個啱與錯嘅。但係佢好怕，佢係怕到係爭啲精神崩潰嘅。佢自從住到個師傅之後，個師傅同佢講咗好多佛偈咧，佢開始釋放啊！個喇嘛好靚仔噶，我第一眼睇佢，哇，奇洛李維斯，好靚仔，好靚仔。跟住我話，其實你做明星啦。跟住佢話，佢終身出家，因為佢係遇到一個好好嘅師傅。咁好啦，點解我會成日咁？我好中意佢哋嘅。佢哋咧，我住咗大約唔夠一個月啦。佢哋同我好 friend，拎晒佢哋最正嘅珍藏俾我食。我心諗發達啦，點知咧，我食完之後。嗰種情況，我諗食過嘅朋友咧就知嘅。佢有啲好乾嘅牛肉啊，佢哋叫牛肉乾啊，我唔係好識叫啊。好乾得好緊要噶嘛，水牛嚟噶嘛。佢韌又係啊，好嘢爸爸。跟住咧，佢哋收埋㗎。佢咧係每一片啲咁堆出嚟。哇！佢係啦，好嘢。佢就覺得同我 friend 啊。咁佢就切咗一大片好平，咁我就未食過嘅。哇！第一次我心諗正啊，牛肉乾都冇乜點食㗎啦，我何況仲要水牛一嘢懟落口，嚼唔到㗎啦。咩嚼唔到啊？我就想嘔啊，因為酥得滯。但我嘔唔係我唔嘔得啊，因為佢哋你睇見佢哋嘅眼光好正啊，即係覺得嗱，我俾啲好嘢你食啊，我當你朋友啊，但係你對住佢嘔，哇！你知唔知？資源唔同。喺嗰10分鐘裏邊，仲有一杯好正嘅羊奶喎。仲大鑊，佢話佢哋叫蘇陽茶，我唔係好記得佢哋個名啦。佢話嗰度又凍啦，咁啊飲，哇！我心諗唔食得，我飲啖送佢落去啦。哇！仲大鑊，佢飲完之後，我真係想跳落山。哇！我呢生人都未試過咁金嘅嘢，但係喺佢哋眼中咧係好正嘅。係好啦，留翻嚟益我嘅。但係我同埋我好中意佢哋好純真啊。同埋我身體不嬲都唔係咁好嘅，佢哋咧好正嘅，喺佢哋個架烏，即係佢哋一個寶盒啊，每一個人都有嘅，係嘅有嘅。咁佢哋咧就收埋一啲法藥，咁佢就知我病咧，佢就開包法藥俾我食。法藥即係佢哋相信呢啲藥係受過神嘅祝福。哦，咁你食咗之後就會好噶啦。係咩嚟咧？其實係一啲中藥嘅成分咧，其實佢唔會害你嘅。咁好笑嘅有一個咧，我最記得其中一個喇嘛咧，叫喇嘛塔西啊，我依世都記得佢個名。跟住咧。佢喺佢嗰個珍藏嗰度咧，我諗佢大約拆咗30張紙度咯，一張拆一張，一張拆一張，跟住咧係細過一粒，講得核突啲啊，鼻屎咁細嘅嘢。跟住我問咩嚟㗎？佢話呢粒咧係第16世大寶佛人嘅黑寶丸啊！而家嗰呢粒丸係炒到幾千蚊美金㗎。黑寶丸即係咩？即係嗰個法王嗰個一粒神聖嘅丸咯。佢哋相信一生人食一粒咧就可以加持你一世嘅。聖物啦，一句講晒。咁佢俾我食，咁我話其實點解你唔食咧？佢話佢唔捨得食，佢話佢想俾佢媽媽食，因為媽媽身體唔好。咁點解你要俾我食咧？佢講一句說話，因為你對我哋好。咁你知唔知後尾好笑啊？你我吹咗吹走咗，係啊，好大鑊。咁好啦，咁點解我要講呢段說話咧？即係搵唔到咯。點搵啊？仲細過粒鼻屎，係你喺個山度。你真係拎條脷去舐下啲泥睇下邊粒堅啊！你真係要打老友啊！跟住我先至難過啊！人哋俾阿媽食㗎，跟住我就係聽到佢俾阿媽食，我先唔肯食啊！你明唔明啊？同埋唔好介意，我當日都係唔信嘅所以咧包拗嘅。咁好啦，點解我要講呢段嘢咧？因為我同佢哋嘅經歷啊，而係俾當時嘅法王要召見我。法王係咩咧？所有活佛嘅首領。
所有活佛嘅首領，活佛唔係得一個嘅啫，活佛有好多嘅，好多活佛㗎，因為佢哋相信活佛係唔同嘅菩薩轉落嚟嘅。Okay. 其實活佛即係嗰時喺青海嗰度已經，其實周圍都有好多活佛。可以咁講啦，有4-5個啦，咁咪叫係啦。咁佢哋其實而家唔止啊，幾百個、幾千個都有啦。呢啲我哋唔好研究啦。係啊，因此咧人哋宗教嘢。咁活佛有一個首領㗎。即係其實每一個喺西藏裏邊有5教嘅，紅教、白教、花教，花就花個花，黃教。同埋黑教，黑教佢哋就會相信好近哈巫術嗰邊嘅，但係呢啲我哋唔好研究啦。咁咧每一個教都有一個首領嘅，係活佛推舉嘅，同埋係有啲係降神，同埋 A 活佛，即係個法王死咗啦，佢會寫低封信，喺死之前寫低封信，叫啲徒弟下世去揾翻佢嘅。而因為呢啲咁嘅 case， 我同佢哋其實用好多好笑嘅嘢嘅，就引見過活佛嘅。因為我去見過活佛嗰陣時，最得意一樣嘢就係話，佢哋同我玩一個遊戲。其實佢問我點解係咪好相信密宗，我答佢嘅答案係，其實我唔信你哋嘅。但係我嚟本來係好想學嘢，但係我嚟到，我覺得都係咁啫。但係我覺得嗰啲小朋友先至係我真正嘅朋友。所以我哋係想同佢哋做朋友，我就走㗎啦。正唔正啊？少無知啫，直頭不知所謂。真係但係個活佛好正㗎。跟住個活佛咧就講咗一啲嘢出嚟，係令到我當場心服口服嘅。我哋繼續講定下。繼續講。好啦，夠鐘，仲有5分鐘，因為咧。個活佛當日我見佢嗰陣時咧，因為我最令佢哋想見我咧，就係嗰陣時我見啲喇嘛仔好凍嘅。咁冇邊有錢買羽絨，我冇癲啦，棉襖都冇啊。羽絨啊，你講冇可能啊！跟住咧，我成日見佢哋咧，自己做啲手作仔嘢紮啲五菇柱，五菇柱即係佢哋嘅法器，紮得好靚。五菇柱係一個法器嚟嘅，即係我上網揾到嘅。咧咪好興一啲靈柱嘅，一個拎一個係轉，不斷有轉噶嘛。轉嗰個唔係，轉嗰個係經輪。跟住咧，咁我就叫佢哋做完之後咧，嗰陣時咧，我就搭我呢啲人朋友啊，去散貨啊，同埋我嗰陣時喺嗰邊係入好多，即係有少少錢咧，就入啲貨，等佢哋賺錢。跟住咧就去嗰啲市集啊，買啲棉襖啊，嗰啲好平嘅啫嘛。因為佢哋淨係可以着紅色同黃色，佢哋唔會着黑色㗎。點解咧？佢哋規定咧。OK。即係你好似太僧啫嘛，你好少見太僧着件黑色就係袈裟出嚟唔着得嘅。佢哋認為黑色係近邪惡嗰邊嘅。咁我就走去市集度買好多棉襖，乜嘢碼都買。咁你最好㗎啦，你邊有咁多錢呢嗰時？咁咪頭先講咗咯，佢哋做啲手作仔啊嘛。咁我咪拎落市集揾一兩個，佢哋有俗家弟子㗎嘛，咪去買咯。跟住買下買，咦，原來有啲俗家弟子開鋪，咁咪問佢咧。例如佢賣俾人50蚊個檔啊，咁話你15蚊個幫我哋收得唔得啊？嗰度啲人 OK 嘅，即係佢知道你條友唔係賺錢嘅，你賺緊啲錢，原來你係買翻啲嘢俾啲喇嘛嘅，佢 OK 嘅，咁OK 嘅，好正嘅，咁大家喺度買啲資源啦，咁買咗之後咧，咁我去其他市集咧去買嗰啲棉襖啊，你唔好總之好紅色一件咯，好鬼肉酸嘅，但係就叫保暖咯，有陣味添，我又有啲啦，咁就咩碼我都掃晒佢嘅，咁上去一人派一件。開心㗎，所以嗰陣時我而家到我老咗啦，我諗翻起嗰陣時好似先來飄飄處處聞咁咯，一條咁嘅傻佬走去條媽咪，所以就因為成日去做呢啲嘢啊，其實喺我眼中我冇當佢哋係宗教人士，我只係覺得佢係一班需要幫助細路仔，同埋我係見過冇手嗰細路仔之後，係令我覺得我更加需要幫助佢哋，雖然我自身都難保。但係嗰時喺嗰1個月早就走啦。本來1個月早走嘅，但係後尾因為唔係話活佛引見我嘅，仲要法王啊，唔係活佛添，跟住仲要嘴嚼嚼喺度懶叻咁嘅，跟住活佛就喺度法王就喺度大笑，就話其實我點解要引見你？第一，你嘅事蹟我哋聽過啦，你真係點解你要對我哋咁好？因為我頭先講咗啦，我只係當你哋係朋友啊，同埋大家都係同是天涯淪落人啦，係嘛？咁我做到就做，咁佢話咧。你有冇興趣學我哋嘅嘢？跟住我答佢，本來有，嚟咗都係不外如是啫，冇。跟住嗰個法王喺度大笑，個法王講一樣嘢，跟住我冇嘢講啦。
佢就話我講一樣嘢，講完之後你同我玩個遊戲。如果你如果你贏咗嘅，即刻可以走啦。如果你輸咗，你就乖乖地聽我講啦。咁個法王問點解你擁有兩個心？跟住我嗰剎那覺得兩個心唔好玩啦，一個人得一個心嘅啫，點會有兩個心啊？佢就話第一，你係學魔法嘅。咦？我嗰剎那諗有啲料到嘅喎。即係你冇講過嘅？冇嘅，一路唔講嘅。因為華則王嗱真正嘅真人有樣嘢好嘢，同埋真正嘅師傅佢唔會周圍講你嘅嘢嘅，佢唔會理你嘅，即係佢覺得你有得救，佢想救你啫。咁佢就話你一個最邪惡嘅心。我心諗唔邪惡啊，我對呢條仔咁好，有幾邪惡啊？咁我喺度懷疑緊佢嘅。但係你有另外一個心，佢你呢個心基本上唔會喺你個凡人度擁有嘅。菩提心啊，佛嘅心啊，佢係你一個超級極端嘅人，喺你個身裏面擁有極善同極惡嘅嘢。跟住我心諗，咁我仲要低能到咧。嗰陣時我唔明咩叫菩提心，我走去問翻譯，佢哋有個翻譯噶，唔係講廣東話，係講啲更加唔鹹唔淡我聽得到嘅國語，因為佢哋係講藏文啊。跟住我心諗，咁即係咩咧？跟住佢話菩提心即係佛嘅心，慈悲嘅心。佢話我哋真係冇可能諗到點解你會擁有呢兩樣心。一個邪惡嘅極邪極善啊。係啊。跟住我話我冇諗呢啲嘢喎，咁佢話好啦。我而家同你玩個遊戲，你玩唔玩？我唔玩咯，遊戲啊！我驚你咬我啊！雖然你人多，我一個嚟得我就唔驚你啦，傻嘅。跟住佢就擺咗大約50張唐卡，唐卡即係一啲菩薩嘅樣啊，畫出嚟嘅卡一張卡，即係其實係一幅畫嚟嘅，好細幅嘅。唐卡可以咧最勁，佢哋有晒唐卡㗎，係成座山咁嘅。你唔好睇小喇嘛係好多係學者嚟㗎。好多係畫師嚟，好叻嘅能人異士嚟㗎。咁好啦，咁佢擺咗大約50幅，咁佢咧唔係叫我記個名啊。由個活佛個法王座下有幾個活佛㗎嘛？派一個出嚟，每人先念，例如 A、B、C、D 唐卡，每樣念一次個經文俾我聽。經文唔算長啦，10零句啊。即係有啲係3句啦。念完之後，佢話你可唔可以念翻出嚟？其實當場個翻譯都哇隻眼大過燈籠啊，擘大個口。跟住我話好難，好難。佢哋嗰啲係梵文啦。係咯。但係頭嗰10個我真係念得翻出嚟。跟住佢就再加拿到啦，20個。揾第二個活佛相，又念。佢哋唔會玩你嘅，好慢念一次你聽嘅。念完之後，跟住佢就講嗰個佛個名出嚟嘅，有啲係菩薩嘅，有啲係護法。講完之後咧。我又講得翻喎，咁後尾一路20又講得翻，係最後我玩到50，跟住佢就話個遊戲你贏咗，話我贏，你可以落山啦，佢係你可以落山啦，但係你落山之前，我想送一樣禮物俾你，咁我送咩禮物啊？即係我心諗有咩禮物啫？我都唔係嚟攞嘢嘅，咁佢就叫人哋攞咗天珠，天珠你聽過啦？聽過，天珠由1眼至9眼10幾眼都有嘅而家。一眼天珠係為之最神聖，因為佢護法隻眼，佢直頭一個神像叫人哋挑嗰隻眼落嚟啊！第三隻係，但係嗰粒天珠係黃色嘅，我到而家做咗咁多年人啦，我都從來未見過第二粒啊！跟住佢同埋佢最正嗰粒天珠咧係天然反轉咗之後，後邊係有日月個徽號啊，但係佢徽號唔係挑重，係天然嘅。咁佢就叫我應承佢，呢樣係我哋送俾你嘅禮物。希望你永遠唔可以賣俾人。到你百年歸老，你就愛嚟陪葬。但你點樣都唔可以住手，送唔得，乜都唔得。你只可以擺喺你身邊。跟住我唔會攬嘅，我唔信嘅。跟住咧，佢就話，但係當所有小朋友俾你嘅心意。咁我覺得有咩用咧？其實天珠可以補，其實好多嘢㗎。有陣時啲人話唔同嘅天珠上邊嘅 pattern， 即係嗰個圖案。係代表唔同嘅嘢，有啲叫寶瓶天珠係招財啦，有啲係護身啦，有啲係驅邪啦，有啲係解降啦，好多全部天然嘅嘢嘅。其實如果科學嚟講係瑪瑙咯，瑪瑙，但係都係嗰句啦。其實天珠之所以個威力咁大，係基於嗰個活佛或者係法王嗰段經文啫。又係咁樣。係啊，但係最初點解天珠咁勁咧？
如果你哋有睇一週刊嘅，好多年前咧有一單空難啊，全機死晒，死剩一個外國佬，係咪外國人士？雖然佢係最後脫水、缺糧、缺乜，但係佢喺個雪山上邊唔死喎，好似係45日啦。但係你知唔知佢連啲衫都爛埋啊？最後個身你知唔知有諗咩？天珠就係呢樣嘢啦。台灣都係炒到好緊要嘅。咁當然啦，亦都有好多假嘅。咁咧喺呢一單嘢之後咧，咁攞完嗰粒天珠啦，咁其實我又唔會話周圍抌嘅，始終係一個前輩長輩俾我嘅。咁我亦都係揾個有限嘅資源嗰啲盒仔啦，裝好。我唔會插褲袋，我唔會嘅，因為始終係一份心意。咁我係擠得好好嘅。咁好啦，點解後尾會令到我最後肯學咧？下次翻嚟講。翻第二節，喂，咁喺未講我哋今日個佛牌之前咧，即係頭先諗啊，都係要提一提，喂，大家參加咗網聚嘅朋友咧，自己帶啲乾糧上去食啊，或者濕糧都得，唔好太濕啊，你打邊爐啊，帶少少嘢食上去食啦。因為我哋係唔派支水嘅啫，係咯，我哋就係可以提供係飲料嘅，其他我哋好刻薄嘅，唔係伯伯刻薄，係我刻薄。係啦，咁你自己譬如話包又好，你自己即係總之你自己飽到肚咯。因為由我諗星期五晚咧，尤其是第一場啊，可能啲朋友啱啱放工咧，咁可能我驚佢肚餓啊。係我自己咁大個人識諗㗎啦，我哋細心啲好。我哋提一提啫，其他嗰啲就你大家自己照顧自己啦。唔係1個鐘頭啫，咁你肚餓啊嗰啲，咁你自己。你唔會餓到1個鐘頂唔順啊！即係覺得半個鐘暈咗喺度，咁暈咗會同你打3條狗。如果你頂唔順行落去，如果女嘅我會幫佢做人工呼吸。呢啲得，所以伯伯呢度係好重要嘅。喂，好啦，喂，咁喂有個朋友咧對我哋即係對個佛牌啊，即係睇個佛牌咧有個問題，我覺得幾得意。啱先睇到啊，有冇意思？係啊，佢問話喂，如果買咗個佛牌翻嚟，但係二手佛牌嚟嘅嚇。二手佛牌嚟嘅，二手佛牌好少人會買二手佛牌嘅喎。係啦，係啦，但係佢唔知咁，可能最後發現咗啦。咁點算咧？會唔會即係個佛牌嘅嗱，使唔使做啲乜嘢咧？其實喺我心目中咧，我唔知係咪因為個商業問題啦。有啲人就話個佛牌一定要買全新嘅，但係有啲嘢好得意。全新就一定要喺佛寺度出嘅。其實咧，而家全新咧有啲商店都有㗎啦。一出咗咁有啲商人會去佛寺度攞㗎嘛。因為你有陣時講真，點解啲人中意去商店咧？例如你去 A 佛寺嘅，佢可能出10個嘅。個 A 佛寺唔會出100幾200個嘅，即係一次過啊。係㗎。係啊，例如佢一次過頂籠出10個檔啦，有啲會出20幾30個嘅。咁有啲唔係一定中意呢個師傅㗎嘛。你明唔明啊？就算我唔中意個師傅，我去大家佛寺咯。但係有啲人好得意㗎嘛。對唔住啊。今日始終都未好得翻晒。咁好啦，去商店有咩好咧？商店通常係有唔同師傅佛牌擺晒喺度嘅，即係你去一個地方已經揀晒咁所有嘢啦。係啦，咁二手佛牌其實咧，民間傳說就話唔好嘅，通常唔要二手佛牌嗰啲咧，通常你個佛牌唔好先唔要噶嘛。係咯，係啦，咁你買咗翻嚟，咁你咪將啲唔好嘢打俾自己咯。但係我覺得有個矛盾點嘅。喺泰國裏邊咧，咪有啲好值錢嘅佛牌嘅，係咯，500-600年啊，諸如此類啦，係啦，嗰啲係貴過一架靚 Benz，可以隨時買一層樓啊，幾百萬㗎港幣啊，講緊，咁嗰啲，咁你唔確保係一手㗎喎，一定唔會啦，你幾萬年可能轉咗60-70手啦，咁係咪有矛盾啊？係，所以我覺得有少少商業性質咯。咁你話如果咁啱有個二手佛牌咁點咧？咁你咪請翻你自己相信嘅師傅去加持咯，再做一次，係啦，即係講得口語化啲，將裏邊唔好嘅嘢撇走佢，清咗佢，加翻啲好嘅嘢落去咯。係啦，即係其實係咁啫，都係咁啫。通常咁你話有個全新嘅好唔好？咁全新咁硬係好啲嘅。但係你話喺我嘅心目中，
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嘅。但係我真係冇乜。但係我就唔會買二手佛牌嘅，因為費事啦。就同埋通常嗰啲如果你要買二手佛牌咧，其實香港應該冇乜㗎，泰國更加唔會賣俾你，除非你話真係話去到。但係我平時譬如話我帶緊一紮佛牌，我買翻嚟嘅，跟住如果有時我真係覺得俾翻個師傅，咁已經俾翻個師傅啦，咁已經二手啦，係咯，係咯。咁個師傅再放出街或者再俾其他善眾咁樣。其實正路正常嘅師傅就唔會放翻出街嘅，佢就會幫你。有良心嗰啲就會擺埋一邊去上下香啊，念下經嘅。有啲咧收埋嗰啲爛咗啊，嗰啲佛牌點咧，佢哋唔會抌落垃圾桶。佢哋會到做下一次佛牌咧，佢就將呢批佛牌磨晒佢，撈落新粉度，由頭重新加持。但係你要放去翻嗰個，即係你個佛牌要翻去嗰翻個佛寺喎。未必去嗰間佛寺嘅，例如 B 師傅都得嘅。但係B 師傅咧。佢你其實阿爆爆都啱㗎，佢未必會用你拎嚟嘅佛牌，但係佢點樣咧？佢磨咗咧，有啲就拎去種花。其實佢唔，總之佢哋係會即係唔會抌咗佢。係啦，尊重佛法，佢唔會話係同你抌落坑渠、抌落垃圾桶、堆填區嗰啲唔會嘅。佢盡量去用，即係好似有啲人話拜個神嘅水，你唔好倒落洗手盆啫嘛。點解？因為你拜個神嘅水倒落洗手盆，咪即係落坑渠咯。咁同你倒落廁所有乜分別啫？咁啊係嘛？咁通常啲人叫你點做咧？淋花咯。淋花就最好啦，即係嗰個花吸咗嗰啲所謂嘅聖水啦，係啦，就係咁解啫嘛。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心意啫。咁你買二手佛牌咁點咧？算啦，即係你唔好，反而唔好迎住佢咯。咁你咪揾翻個相熟嘅師傅，直頭話俾佢聽，我買錯咗個二手佛牌啊！師傅你可唔可以幫我加持啊？咁佢100個師傅100個師傅都制嘅，冇錯，唔會話唔好啊，走啊，冇可能。咁啊解答咗個唔好嘅問題先。咁嗱一聲啦，哎呀，有少少亂我哋個程序。好啦，咁翻嚟，今日我哋要講嘅佛牌係揞面佛啦，即係必打佛啦。國外嘅朋友叫必答啦，必然個必，打係的手邊，發達啦。發達個打打嚇，而家佢叫必發佛啊！佢係必打佛啊，達係發達個達。其實正常佢哋好多嘅，有啲就國內人士叫做必答，答係問答個答。係啦，佢哋個譯，佢哋個音啫。香港人通常就叫佢做必打，打交個打。打交個打。係啦。OK。咁點解會關個打交個打字咧？呢個係台灣嘅。係啊。台灣就必答。就發達個達係啦，因為佢哋好中意嗰啲諧音啊。其實正常嚟講咧，必打嘅泰文嘅意思就係揞住隻眼睇唔到，即係揞住隻眼咁解。我哋或者有啲人叫揞面佛啦。對啊，其實呢個都好大路叫法。其實呢個佛咧，點解我會講咧？上次爆爆講啲師兄揾佛就攬住呢個佛，所以今次咧就特登講一講呢個牌啦。佢以前話佢攬啫。你睇下阿 D 師幾有面啊！佢啊，唔理佢啊，傻仔嚟嘅。嗱，你講啊，我唔知啦。跟住咧，咁呢個佛其實有個古仔，點解會有呢個佛咧？其實呢個佛咧喺未成道之前咧，佢係佛祖嘅其中一個座前弟子，即係佛祖嘅門生。係，但係因為佢天生好靚仔㗎，好靚仔，同埋對啲善信好好嘅。咁佢每次化完咧，啲人咧。覺得當咗佢係佛祖啊，同埋佢同佛祖好似樣㗎。咁咧，本來就冇嘢嘅。但係人言可畏。啲人因為其他嗰啲魔道嘅人同埋唔抵得佢嘅人咧，啲事又係啦，就話佢啦。靠靚仔出嚟化緣去撩啲嗰啲女仔。咁有幾多人驚？係咪人比鬼可怕？人言可畏。我完全感受到啊！即係就係講呢句，我完全感受到。跟住咧，好啦。咁呢個佛菩薩點做咧？佢個法力高啊嘛，佢將自己變成又肥又矮又醜樣嘅人。但係咧，最神奇一樣嘢，啲人對佢一樣咁好。點解咧？因為佢根本除咗呢個菩薩靚仔之外咧，佢對善信係好好嘅。佢係個心嘅問題。係好有禮貌，好肯幫助所有善信。即係基本上你可以話佢係一個用佢個愛心去幫人嘅人。咁但係啲善信一樣對佢咁好。咁好啦。結果係冇減到所有對佢嘅熱情啊嘛，啲謠言繼續嚟，越搞就越講就越誇張，就話佢同女善信有染添。哇，去到咁啊！係啦，佢去到咁啦，好大鑊喎呢樣嘢。跟住咧嗱，所以我講過啦，真正有你個師傅，唔會你話佢一句鬧翻你100句嘅。唔出聲。佢就由嗰剎那開始，
眯埋對眼，揞住個面。佢嘅意思係誠心修佛法，唔受外間影響。OK。所以咧後尾佢成咗道啦，當然係啲人就將佢呢一個法相做咗個佛啦。哦。所以你見個必打佛通常肥嘟嘟嘅，係啊，揞住個面嘅，係啊，但係我睇到奇怪，必打佛有幾個唔同嘅造型嘅，但係都係揞面啦，係一個係踎喺度嘅，兩隻腳咁樣撐開咗踎喺度，青蛙咁樣其實必打佛咧最original 嗰個咧係兩手嘅，兩隻手係揞住塊面，係啦，揞住塊面即係揞住，其實佢最主要係揞住對眼，揞住個嘴，唔睇唔理唔答，係。其實咧，佢個後尾出到有4手，同埋有8手嘅。4手係咩咧？揞住塊面，塊面就得眼、鼻、嘴嘅啫。仲有第3、第4手揞住係耳。聽都唔聽。唔即係正如中國人嘅成語啦。唔睇唔聽，唔回應。咁呢個其實咧每一個必打佛嘅用處都唔同嘅。其實好多人話避兇險啊，避嘅災難啊，係啱嘅。其實有陣時如果個上司對你唔係咁好咧，試下攬兩手必打，有用嘅。即係兩手必打夠啦，唔使搞咁多嘢嘅。兩手必打咧就係話寓意係話令到你個上司唔會睇到你做一啲唔好嘅嘢。咁當然啦，你要殺人放火一定睇到，即係你明唔明啊？有陣時你做嘢好得意嘅，你本來由朝做到晚做到隻嘢咁嘅，點知老細未翻嚟，你啱啱走去飲啖水，個老細就翻嚟啦。咦？點解我成日見到你飲水嘅？你明唔明啊？成個位度嘅你係啦，做咩你？其實就啱啱咁啱嘅啫。必打佛咧係兩手嗰個咧就有呢個用意嘅。咁你話有啲人話佢可以防小人都得啊，因為你睇唔到聽唔到嘛。但係如果你防小人，我建議你用拉壺好啲。但係拉壺有規則啊嘛，我講過啦。咁必打佛唔係話你攬住佢冇規則，你可以殺人放火奸人冇量，唔係，因為佢係個佛嚟噶嘛。係。咁好啦，到8手必打有咩用咧？8手必打8手啊！8手1、2、3、4、5、6、7、8個8。OK。係揞住個眼。嗱，頭嗰2手揞住塊面啊嘛，即係眼、鼻、口揞晒啦。第3、第4隻手揞住對耳啦。第5、第6隻手揞住個肚臍。我而家解釋點解。第7、第8隻手揞住個肛門。因為佢哋所有人相信咧，肚臍你未出世之前咪有條臍帶嘅，係啊，係可以外間嘅嘢入咗，係啦，嘢噶嘛。咁肛門都會啊嘛，你明唔明啊？係啦，唔好攬鹹濕嘢，即係嗰啲唔好嘅嘢，即係你揞晒咧，即係代表你與外隔絕啊。其實有呢個8手必打咧，係可以擋降頭同埋避官非嘅。所以咧，點解必打會有咁多款咧？就係咁解啦。你話踎唔踎喺度嗰啲，有啲我見過騎住隻龜添，騎住隻龜啊，騎住隻鳳凰啊，騎住一隻雞都有，有騎住龍、騎住鳳，乜都有嘅。即係呢啲咧就後加落去嘅法相。即係而家最 classic 嗰個咧，即係最基本嗰個咧，就2隻手嘅啫。咁其實必打咧就好多種做法嘅。近年我喺上集都有講過嘅，有個師傅咧係加咗一啲骨灰落去嘅，變咗做陰牌啊嘛。係啊，但係呢竟然嗰個效果係勁唔錯啊！但係咧亦都有喺嗰個討論上面咧係話有違啊，因為必打係佛嚟噶嘛，佢係釋迦個弟子，你搞人骨落去會唔會有問題咧？陰嘢就嚴格嚟講，你可以咁諗嘅，個牌已經係陰牌，係，但係佢個佛像係個佛啫。其實我又唔係好贊成用嘅，即係都係嗰句咯。你一係你又唔好玩，你玩到最邪，係一係玩最正，係啊，玩最正。你唔好係玩灰色地帶，你明唔明啊？你玩到呢啲咁嘅唔鹹唔淡咩有乜事，自己係揦嘢嘅啫，係嘛？所以咧，但係咧喺馬來西亞同新加坡咧，佢哋好相信咧，帶住呢個佛咧，個佛會幫你打交必贏㗎，所以佢就叫做必打佛喺嗰邊。即係佢哋點講咧？佢哋有陣時諗住啊，即係尤其是拳手啊嗰邊好興嘅，即係攬住，即係梗係上台一定要除啦。攬住之後你打我，你就好似睇我唔到打。其實我又覺得矛盾點嘅。如果2個都帶住咧，咁你可以話喂，咁咪鬥邊個勁？係啦，叻仔啊！睇下邊個師傅嗰個牌勁啦。但係如果2個一樣都係嗰個師傅咧，咁咪唔使打。2個企喺台度，你睇我唔到，你打我唔到，你睇我唔到，咁咪得啖笑。即係呢個即係坊間傳聞，同埋仲有同埋呢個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坊間傳聞啫。同埋一個佛牌，佢點會鼓勵你打交嘅啫？冇可能噶嘛。同埋佛教係第一條守則已經唔可以殺生啦，唔可以傷害人哋啦。你仲要攬住個佛牌去打交啊？即係我會覺得呢啲已經係坊間傳說過咗火啦。即係加咗太多繪形繪色啊！你明唔明啊？係。因為始終佢係一個正牌，佛從來都冇叫你打交同傷害別人嘅。
係嘛？向善行善。係啊，所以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唔同嘅必打佛嗰個手揞住邊度？係啦，係唔同嘅，即係可以話有啲而家越出越犀利添，有啲係個必打佛出到成身都係符㗎。好嗰啲銅出嗰啲咧，其實銅嗰啲係咩咧？多數係一啲銅嘅鐘啊，用舊咗，佢溶咗佢，係啊，佛像都可以爛噶嘛。咁樣都會日久失修，即係會depreciation 嗰個咩折舊啦。咁佢會溶咗佢咪再做咯。就係咁啦。OK。喂，咁其實因為我見咧必打好多唔同佛寺，好多唔同嘅師傅都出噶嘛。一定會出啦，基本上係差唔多例牌嚟噶啦。因為必打佛喺世界啊，唔好話泰國啊，攬佛牌嘅人咧，佢差唔多追到聳笛咁滯噶啦。基本上你攬到聳笛，你就一定有個必打噶。呢啲基本上係初入門啦，嚴格嚟講。因為我見咧，我問好多人講，全部因為我哋唔係叫必打嘅，我哋叫揞面嘅。揞面佛係啊，都啱啊。叫揞面嘅。OK，咁就係放呢啲咁，冇乜特別需要，即係當一個正牌咁樣。當正牌咁用，亦都可以加埋你嗰陣時話嗰條鏈嘅，你已經加到第8個啦。因為有條鏈加唔加得嗰啲咧？呢條，係啦，係啦，你聲大家聽下先。係啊，呢條。阿爆立咗條鏈，大把其餘啦。即係呢啲窿全部可以勾落去。勾晒，話你勾晒犀利啊！你勁過大師添啊！冇啦，條頸好重啊！爆大師，條頸好重啊！冇啊！喂，好啦，喂，咁係啦，必打佛咁啊，依家變咗第8個啦。咁嚟緊，大家留意住，我哋嚟緊仲有其他正牌嘅佛，係啦，即係起碼13塊會介紹13塊唔同嘅正牌俾大家認識。初入門啦。咁我哋休息一陣，咁啊去下一個環節。好啦，翻嚟最後一個環節啦，就係我哋呢個個案，係啦，談期檔案啦。其實今次嘅個案咧就會有2個嘅，點解會有2個咧？要講完第一個先拉得出第2個嘅。好。其實第一個案就好簡單嘅啫，係一個泰籍嘅華人。泰籍嘅華人，其實佢係我一個朋友嘅好姊妹嚟嘅。一個普通嘅家庭主婦啦。咁佢好得意嘅，佢嚟揾我咧。佢就第一句同我講：師傅，世上有冇一樣嘢可以鎖住男人唔去滾㗎？哇！好多人想買。咁我就同佢講：點解你咁講咧？佢話佢老公咧，佢屋企講翻少少先，都家境幾富裕嘅。其實喺我眼中，家境富唔富裕都可以去滾嘅，係咪先？即係無分大細，無分年齡。咁因為我話佢係泰籍華人啊嘛。佢喺泰國咧，佢就遇過一個師傅，咁佢話呢個師傅就識一種叫鎖陽鋼，咁唔使解釋啦，照字面都知啦。鎖陽鋼，咁即係鎖住鋼頭嚟嘅，鎖住男人個陽具噶啦。咁大鑊？真正係有呢種鋼嘅，但係佢講出嚟咧，我就覺得好驚，有啲水佢啦，嗰個師傅。佢就話咧，做咗之後咧，嗰個佢老公只可以同佢行房，見到其他女人咧係冇辦法嘅。咁我話咧冇呢樣嘢嘅，鎖陽鋼係存在，但係只要你一鎖，就佢依世都唔用得噶。即係你話邊有可以間接性鎖咧？呢樣嘢我係啦，除非我同佢講我功力未夠，但係我所認識就係鎖陽鋼係有嘅，但係就唔會立亂鎖嘅。呢個係一個死鋼，鎖咗冇得解噶。大鑊噶喎，含包散噶喎，即係冇。見仁見智啫，你唔滾咪冇嘢咯。唔係咁我一鎖咗，咁我同老婆都冇喎。係噶，其實如果我以我嘅認識就係鎖咗，唔好話老婆乜都冇啊。咪係咯，你以後都唔使用噶啦。即係你同閹咗我冇乜分別嘅啫。好啲，仲喺度啊。係好啲。基本上你係用唔到。係啊，但係佢就話個師傅話可以，淨係同佢，其他任何一個女人都唔得。反正我以我認識係冇可能。咁如果你認為佢得嘅，你去揾佢。咁佢啊，因為重點有冇揾咧咁啫？因為佢揾咗佢啦嘛。其實佢佢老公佢但係唔係啊，就係揾完佢之後，佢老公照滾啊。照去到，照去到同埋。咁冇問題。你聽都係 nonsense 啦，冇 sense 啦，點會佢間接性鎖嘅啫？冇可能噶嘛。
嗱，我即搞笑咁講啦，係，除非原來就係開頭老婆啊嘛，原來出面嗰個就只係佢老婆，黐線正室啊，除非有乜晶片啦，即係先係佢正室咁啊，即係變咗一樣嘢，咁佢問我咁點，我其實冇得鎖，即係冇得話咁樣間接性鎖，但係我話嗱，佢開頭咧就好堅持話一定要落，但我話我真係講真嘅，落咗咧。你就算有1億俾我都解唔到。咁佢話世上有冇人解咧？其實以我所知應該解唔到嘅呢個房。你明唔明啊？好啦，咁佢諗下又褪軚咯。咁佢話有冇嘢可以控制個衰公喺呢段期間間接性無能？其實有時真係唔好去滾啊！我奉勸嗰啲男士，咁唔係毒嘅，喂，你娶個老婆翻嚟頂，你日日去滾，你真係當我老婆醜死咩？即係講做啲，喂，你係你唔中意佢咪嚟？大家傾，你唔好令到我間接性無能一陣。即係我會覺得一樣嘢，喂，你唔中意佢咪離婚咯？你做咩要出去滾到周身病，咁啊幾肉酸咧？你明唔明？咁佢就問我有冇一樣嘢，有可以將你個老公生辰八字，所以我點解唔好叫立亂俾生辰八字人咧？生辰八字拎幅相，拎一啲嘢啦，跟住我同你做一個法事，做完個法事，我俾一樣嘢你 keep 住。如果你 keep 住，但係一定唔可以俾你老公知。當你有一日認為唔需要再用呢樣嘢嗰時，你將呢樣嘢擺落海，咁當然小心啦，俾人罰15蚊就唔關。好似嗰時唔使罰錢噶，罰幾百嘅，跟住咧咁就解咗呢個降頭啦。其實呢啲係好輕微嘅降噶嘛。微降。係啦，咁咧，咁佢就我話你翻去諗一日先啦。因為呢啲始終都係比較邪門嘅嘢。同埋，因為佢話佢老公係滾到咧，佢老公自己有公司有成噶，朝頭早6點起身咧都要去叮當下嘅，撳下鐘仔嘅，跟住翻嚟咧沖涼，跟住先翻工嘅。OK。係啦，跟住佢咧。話嗰啲咩嚟噶咯？啲咩性沉溺嗰扎。一定係啊，同埋佢夜晚又要去滾嘅，但係佢係從來個老公唔肯掂佢嘅。咁我當然啦，始終佢嚟揾我，佢個女士，我唔研究佢呢啲嘢啦。係。即係我聽到我打我就照做啦。咁啊做咗之後，咁佢就唔夠1個月嚟揾我。師傅啊，多謝你啊！我今朝頭早唔知幾多點抌咗嗰樣嘢落海啦。佢係喺呢段期間我個老公真係完全唔得啊！佢話佢有試過，佢得唔得？佢雖然佢老公唔肯掂佢，佢睺佢瞓咗覺，佢做佢應該做嘅嘢啦。佢老公都唔得。咁呢個你可能話係心理做啫。佢橫掂佢都唔中意你，佢點對你唔得？呢啲我哋唔研究啦。咁佢話咧，當佢嗰樣嘢抌落海之後咧，依頭抌，佢翻去唔見到個老公咯。唔見啊！即係又去滾啦。咁好啦。咁呢啲樣嘢，其實呢個好複雜㗎。呢位女士，我明你而家個案係第一個個案，供佢哋個個案咁供啊，供兩供。但係第一個個案其實仲有下文嘅。我哋叫 rolling 啊，係啦，roll 緊出嚟啊。佢第一個個案咧，最正就係話咧，個老公雖然係一個大家族有錢，但係佢係一個失時間玩。個老公嘅錢係要由佢老豆，即係佢嘅老爺要先至放出嚟嘅。係啦。咁佢話咧，其實佢老爺就好想孭佢。咁佢有咩辦法就搞佢老爺中堂？跟住我話其實好複雜噶。佢老爺想係啊，咁我話咦，咁你到時你咪唔係佢個新抱，你變咗你個老公個阿媽咯？係啦，係嘛？其實個老爺即係嗰個奶奶瓜咗噶啦。咁我話呢樣嘢有冇幫我後尾後邊嗰 part 我唔肯幫因為我覺得有輪咗嗰個5輪，除非你話你離咗婚。即係同你個先生離咗婚，都係啫。喂，唔係喎，喺我眼中就係你同你先生離咗婚，你再去同你老爺一齊，喺我眼中我覺得 OK 咯。我唔可以阻止你噶嘛。但係你踩住你老公，你去搞你老爺，我就覺得有啲 AV 片多啊。我唔知，冇咁衰啦你。好啦，因為呢樣嘢搞掂啦，咁佢就介紹咗佢一個朋友嚟。佢個朋友咧係喺一間泰國餐館，都係泰籍華人嚟嘅，托餐嘅。咁佢咧就好羨慕呢位 A 啦，我叫 A 太太啦。嫁到個有錢人啊。又喺個餐館識嘅喎，但係佢咧呢位 B 小姐啦，我叫做，而家好似講緊 X 先生嗰單案咁。托餐嘅。跟住咧托極都識唔到個有錢人。好難嘅，其實好難嘅，單又托識。但係有樣嘢喎，唔知係咪個 A 小姐個 A 太太啦，我哋叫做咁二分啲 B 小姐。A 太太佢嚟見我嗰陣時已經係幸福樣啊，肥咗啊，但係我望落去咧
係 B 小姐個樣靚過佢，無論身材個樣貌高挑過佢，只係話 B 小姐係比較黑皮膚啲。A 太太咧就比較白淨啲。其實有啲人冇所謂嘅，黑掹掹，即係佢又唔係去黑掹掹好健康膚色咯，好 tan look 咯。即係嗰啲咁可能佢托極都托揾唔到。其實我心諗你都有啲離譜嘅，翻工就翻工啦，你識老細，但係喺我眼中是但啦。咁佢就嚟揾我，咁係 A 太太介紹嘅。咁我開咗佢一個價錢，跟住佢第一句講就話：哇，好貴喎！跟住我話唔貴㗎啦。你想識個乜嘢級數先？就喂，講明啊嘛！你要有錢人，咩叫有錢人啫？1000幾百萬可能喺有啲人眼中有錢咧，有啲人可能覺得喂，起碼幾廿億啦，但係要算埋你條命有冇可能先得㗎嘛？啱唔啱啊？承唔承得起？啱啊！邊個唔想撞下李生啫？李生都唔蘇你先得㗎嘛？你明唔明啊？明白。咁啊算到佢，我話喂唔係喎，你應該識到個集團主席。咁嗱，我只可以幫你識到佢，你甩唔甩到佢錢咧，就係你自己嘅本事啦。咁佢就講到咁明啊，已經大家坐低已經。喂，有乜嘢？喂，我嘅性格好得意嘅。我收得你個 order， 我講明俾你聽，我做到去邊。你又要講明你想點？係啦，你唔好即係怕醜醜咁樣。喂，我依樣就係其中一樣，我收得你貴嘅啫。我冇把握，我唔接你單生意。我接得你單生意，我就100%保證你得嘅。啱唔啱啊？好啦，咁我同你喂我驚佢誤會啊！喂，我勾咗你嗰個老細翻嚟，你唔係要我去陪佢係嘛？我陪佢個老細都唔制啦，話咁肥膩，啱唔啱啊？即係呢啲講明好，即係咁佢就話即係俾個機會你自己點樣做法就係啦，就係你自己嘅本事啦。你識飛天遁地，你巴閉啊！咁好啦，咁佢就嗱，我話頭先個價錢咧，唔係集團主席嘅，我只係可以幫你去到例如5000萬啦，個人身家。唔係話流動資金，總之呢個人你最後發覺佢大約有5000萬身家啦。咁如果你集團主席咧，我可以計到咁 detail 嘅嘢喎。大約啦，咁佢估，咁我今日算完，聽日股災，咁你蝕剩1000幾萬關我叉事咩？係咪先？甚至咁實啊？係咪先？跟住調翻轉嚟講，咁我話集團主席要交啲錢，咁佢係冇嘅。佢係當時係1毫，即係攞到幾千蚊出嚟。我話唔好意思啊，我做唔到。咁我話嗱，點解要講 A 太太咧 ？A 太太幫佢好風水係啦，所以我哋要講 A 太太啦。如果唔係，我突然間會講呢個 A 太太出嚟，你都會覺得咩嚟㗎？嗰個風水其實嗰位 B 小姐咧有少少猶豫，佢覺得貴，但係 A 太太同佢講唔放心啊，呢個師傅一定得，我試過。咁佢就問佢試乜？我話你唔好喺度同佢解釋，你得閒自己出去講啊。咁我講完之後就同你做一個法事。咁佢咧，始終佢係泰國人，好恭敬。哇！佢嗰啲跪法拜啊，正規嘅，全部正規，直頭趴落地下咁滯嘅，即係成個貼住地下。我都懷疑你個身體柔軟程度真係好高，拜到咁，我真係好誇張嘅。好，咁啊俾一樣嘢佢，呢樣嘢你點樣都唔可以俾任何人知，你只可以而家你 A 太太同埋有3位秘書小姐，嗰3位秘書小姐唔知我哋喺度做緊咩嘅，佢唔會理你嘅，唔可以再俾第4個人知㗎啦。咁你 keep 住呢樣嘢，乜都唔使做。你每日翻去早晚上一個塔香，即係塔香嗰啲咧3個零啲咁多嗰啲，我話你可以上一支香嘅，冇乜所謂嘅。咁你每一日都要咁做，每日你要供你用嘅化妝品要供俾呢樣嘢，唔係鬼啊嗱，我講俾你聽唔係鬼先，但係乜嘢我唔開啦，唔開得啦。跟住咧又唔係人骨，唔冇鬼仔，唔係即係費事啲人有聯想啦。跟住咧你翻去照做，總之你用嘅化妝品要供奉咗呢樣嘢先嘅。咁你供奉完佢，你就照用翻嗰啲化妝品。咁供奉幾耐咧？最少7日。即係放喺度，唔使開嘅，就咁擺喺度得。咁你就照做，跟住我就拜照點香，教佢一段好短嘅經文。當你用咗呢啲化妝品，你見到你嘅心儀老細，你就念呢段經，細細聲，唔使嗌到人哋聽到。你係好細聲念，你個 target 就中啦。但係只係一次嘅啫，你揀清楚先好念，你唔好係人見到都行埋。但我唔知佢有冇5000，或者唔知佢有咩嘅喎。叻仔啊，真係叻仔！當日嗰人真係問我問題，我話如果你諗咗，佢念完之後，佢係唔係你嘅 target 咧？佢唔會翻嚟揾你嘅。如果佢係你 target 咧，佢幾日後會翻嚟揾你。係俾你鎖咗佢個心。咁你當然你要睇得好準，你可以試到，你唔係話咦食客呢度大約坐爆場有整個喇叭啫，已經百幾200人話過，喇叭一次過崩過去。因為佢哋嗰個都係算高級場嚟㗎。
我心諗呢條女都擺明揾食㗎啦，去個場都高級過人。咁你唔好見個你係又練，唔係又練喎。你明唔明啊？總之你自己同埋咧，你嗰樣嘢會話俾你聽，係唔係？係唔係嘅？即係你去到睇中啦，你就去諗你嗰樣嘢，我俾你嗰樣嘢，嗰樣嘢就會去提你係定唔係。咁當然啦，嗰個後尾佢照做啦。咁佢個 friend 幫我俾咗錢啦。我都唔使1個月咯。佢上嚟還神，我真係唔認得佢啦。我話串到咧，佢唔係對我串，係佢俾人個感覺係個樣係完全貴婦咁樣。唔係貴婦，佢似嗰啲有錢女啊。因為佢好後生嘅個女仔，好似我唔記得，好似25歲樓下啦。佢講過俾我聽，我唔記得咗嘅。哇！嗰啲名牌跨到咧，跟住佢仲上嚟同我講：師傅，你睇我架車靚唔靚？我話我望一望。OK 啊。我唔係 OK 啊！我見佢嗰架法拉利嚟，我心諗我哋法拉利巴閉，真係巴閉。我嗰時冇自定車牌嘅，但佢架車我睇唔到車牌，因為我喺樓上鋪嚟嘅。我心諗巴閉喎。跟住我同佢講咗好掂啊。咁啊好啦。咁佢話唔係啊，我阿 A 太太叫我嚟還神，我心諗唔使叫，你自己應該識嚟啦。係咯，係嘛？跟住佢問我師傅有咩要提點我？佢其實 A 太太後尾嚟㗎，佢上嚟先嘅。A 太太嚟咧就坐喺度一面無奈咁對住我，我話你唔使講，我知道發生咩事。跟住我就同 B 小姐講：喂，你小心喎，你身邊有個男人呃緊你錢喎。跟住佢喺度唔係啊，我話你就呃緊人錢，人就呃緊你錢。你算唔算應該循環咧？喺我心目中唔算，明買明賣。係啱唔啱啊？喺我明買明賣。跟住佢話唔係啊，師傅冇事啊。跟住咧電話響啊，嗰個 B 小姐老細打俾佢，就叫佢做一啲應該做嘅嘢。咁啊呢啲唔理佢啦。咁佢走咗 A 太太就話我唔使住，我有啲嘢。佢仲有個人介紹嚟，咁佢又喺度等。跟住我同佢講：喂，唔係喎，你得閒提下你個 friend 喎，佢應該俾一個男仔 cap 咗喎，佢嗰邊係咁借佢錢喎。咁 B 太太話：其實係啊，佢識咗以前即係同鄉嘅一個男仔啊。嗰個男仔咧就叫做覺得俗啲啦，食軟飯。狼狗咪叫係。係啦。我唔知佢德國軍犬定狼狗啊。跟住佢就係食軟飯。咁佢跟住我話佢迷得好緊要喎。跟住佢A 太太就問師傅話：你可唔可以幫佢幾多錢？我話唔係唔可以幫佢，但係佢唔自願我幫佢咧，我係幫唔到，因為佢喺佢眼中佢覺得嗰個係情人啊嘛。係。因為佢不停咁 cap 緊前面個鑽石礦嗰個唔係金礦，去泵落後邊嗰個枯井嗰度。冇錯。咁我同 A 太太講，既然佢認為覺得滿意嘅，咁咪 OK 咯。咁我冇再接觸咯。後尾就成日同 A 太太講，A 太太有陣時都同我講：唉，食得鹹魚抵得渴。咁佢成日俾嗰個主席揼佢，同埋玩到咁上下又冇得影，咁係㗎啦，人哋出得嚟玩，啱唔啱啊？呢啲你食得鹹魚抵得渴啦。咁啊後尾A 太太又叫第二個嚟嘅，嗰個唔講，下次先講啦。記者好笑啊，嗰個又係好。OK，喂，咁呢一集時間就真係差唔多啦。咁我哋網再見啦。網再見，拜拜。